向比利亞人學習，其實我唔係叫向比利亞人學習讀經，係向比利亞人學習佢哋嗰個精神。即係我哋學習神話語，嗰個精神係喺邊度？唔係充滿我哋自己嘅知識，唔係叫人覺得我自己好叻，又更加唔好話讀一個課程又要出張 cert 啊嗰啲咁，攞住張 cert 啊就覺得好威啊嗰啲咁。我覺得錯嘅，讀經唔係為張 cert 咁嘛，係嘛？即係我試過有間教會自己出啲 cert，好似神學院咁，又神學科，又咩實踐科，又咩我哋有乜嘢即係 credential 可以出呢啲咧？咁但係如果你用呢啲咁樣嘅手段去叫啲弟兄姊妹去讀經咧，根本就已經錯咗。我哋係要渴慕神嘅話語，我哋做仔女嘅，我哋要聽阿爸嘅説話，聽阿爸嘅教訓。我哋咁讀經啊嘛，係嘛？即係我哋做仔女嘅，我哋聽爸爸媽媽話，唔係因為爸爸媽媽俾咩好處我哋。或者我聽爸爸媽媽話，我喺出邊有獎品咁，即唔係，係嗰個親情嘅問題。我哋如果同神嗰個關係，我哋都搞唔清楚咧，其實我哋去讀經，為咗我哋滿足自己，為咗虛榮，為咗知識，其實係冇意思㗎，唔係咁樣㗎。所以我喺第一課嗰度咧，我有一個appendix 俾大家，就係咧，我想大家我用聖經嚟到查翻，即係聖經點樣講聖經嘅。好，咁我哋開始之先咧，我哋做一個簡單嘅禱告啦嚇。親愛天父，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多謝你俾孩子有呢個機會，可以同感受嘅弟兄姊妹一齊學習，一齊分享我哋喺學習神你嘅話語嘅過程裏邊，我哋點樣係去裝備我哋自己，以致我哋係更加清楚嘅，更加明白神你嘅心意，我哋自己嘅位置，神你嘅位置，以致我哋識得敬畏你，以致我哋喺世上嘅生活，因為明白你嘅旨意，以致我哋係能夠活出一個討你喜悅嘅生命，喺眾人面前，我哋能夠作出美好嘅見證。神啊，求你幫助我哋喺下面呢個時間，係叫我哋能夠虛心謙卑嘅嚟到學習。我哋願意將我哋嘅時間恭敬嘅擺上，求你親自嘅率領我哋。我哋咁樣仰望禱告，奉賴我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我啲 notes 咧，你會發覺好詳盡㗎。或者咧詳盡到咧沉氣啦，但係我點解我寫到咁詳細咧？我係好想大家唔係淨係知道我個得到嘅結果，我嘅心得嘅結果。嗱，我尤其是咧，我去到後邊舉嗰啲例子嘅時候，即係點樣查經，我舉好多例。我唔係淨係將個結果講俾你聽，我將我點樣做到呢個結果嗰個過程講俾你哋聽，主要嘅目的咧係希望大家掌握咗嗰啲工具，掌握咗嗰個方法。第日你可以舉一反三，你融會貫通之後咧，你能夠自己獨立去查經。點解我會咁做嘅？我睇過陳宗道牧師，陳宗道牧師咧，佢最初佢有本嘅好出名嘅叫《以經解經》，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係咪？呢個牧師咁鬼好記性嘅咧嚇，講呢段經文佢就話喺舊約邊度咧又有一段經文就咁樣講嘅咁。我唔知佢點揾到嗰啲經文㗎，我咪話佢好記性咯。我話佢讀通本聖經咯，佢一定係讀通本聖經，係好重要㗎。楊牧谷佢就叫我哋基督徒點樣咧？佢話你讀經，你玩熟本聖經，好似好唔莊重咁。其實唔係。即係你要讀經咧，你要將本聖經讀到滾瓜爛熟，咁你就
可以自己融會貫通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冇可能好似陳宗道，佢可以曲到咁多經文，即係你點知啊？讀緊新約嗰陣時，佢又去到舊約嗰啲，但佢係俾咗佢嗰個學習嘅心得嘅結果俾你，佢冇將個過程講俾你。我除咗佩服佢之外咧，我冇負啊！你俾一個經文我就做唔到佢咁樣，所以我嘅 frustration 咧其實係呢度嘅。所以我呢個課程咧，我寫到好詳細俾大家，即係我希望你哋其實最好咧係喺我未講晒之前，你哋將我嗰啲 case 啊、嗰啲 example 學咗我嘅方法啦，你自己去做先。然之後你 match 翻我做過嗰啲嘢，咁你就多咗好多體會啦。咁我希望嗰個目的就係咁樣。所以我頭先講，我話我呢個課程尤其是開始嘅時候，我希望解決嘅係乜嘢係讀經，點解要讀經，同埋點樣去讀經。嗱，就係呢三樣嘢記住啊！呢個咧就係我聽一位牧師叫周永恆牧師，佢係喺紐約神學院嗰度做教授嘅。佢曾經上過嚟滿地可咧講一堂道，我就聽佢一堂道啦，我就好得意。佢就講咧呢個題目我寫嘅，從聽道到行道係我加上去嘅。佢咧就係話聽讀研背想，我哋接觸神話語咧，其實第一步就係聽道。做基督徒，你未讀聖經，你已經聽牧師講道啦。參加嗰啲講座啊，咩奮興會啊，咩培靈會啊，你聽啦嚇。但係嗰個只係讀經接觸神話語嘅最初步嘅啫。我嘅定義嚟講咧，未係讀經嘅，聽好啦。然之後咧，到你讀啦，你自己去讀啦，拎本聖經去讀。頭先大家攞到聖經，咁嗰陣時嗰個咧就開始係真係自己去讀神嘅話語，聽讀。第三步咧更進一步，嗱，好多人讀完個牧師講呢堂道咁佢話嗰個經文喺邊度咁我哋咪睇翻嗰啲經文，咁咪讀咗都又係冇乜用噶，唔會入心噶，係咪啊？再進一步咧，你研究嗰個經文，你考察嗰個經文，然之後咧背咧，其實我唔敢要求我自己，亦都唔敢要求大家。如果你哋有細蚊仔咧，你不妨俾佢背聖經。嗱，猶太人咧點解咁架勢咧？佢哋真係滾瓜爛熟。原來咧啲即係認真嘅猶太人啊，傳統上咧5歲啊，佢哋已經識背晒摩西五經，創出利民申，真係唔係講得少嘅。我哋大個人冇得背㗎啦。我好大個先信主，20幾歲讀完大學出嚟做嘢之後先信主，背乜鬼啫？所以冇得背㗎。我太太咧就唔係，佢自小就讀嗰啲基督教啊，細個真係成個 chapter 咁背喎，背咗有獎嘅近時嗰啲啊。咁所以咧，我好多時候我要問翻佢：喂，我呢句聖經你有冇印象喺邊度嘅？咁佢可以講俾佢聽背。最後咧想啦，嗱呢個步驟咧係好緊要，好緊要。你讀完嗰啲經文咧，咁你學咗好多客觀嘅嘢啦，或者人哋主觀嘅嘢啦。咁對你嚟講有咩用處咧？嗱，呢個就係我哋一般基督徒咧最熱心、最想知道嘅嘢啦。就係話呢段經文對我有咩用？但係咧，大家要認真留意呢一樣嘢。我唔係唔鼓勵大家讀完經文去想，不過你真係要做咗讀研，你真係研究過之後，查過經嗰句經文係點解嘅，係上帝有乜嘢同我哋講嘅，你知好先至去想啊。否則你天馬行空咧，唉，
唔知上咗去邊啊！咁所以咧，想係一定要做㗎，但係唔可以一步登天，最後呢步嚟㗎。你唔能夠一讀咗呢個經文，我即刻就跳晒嗰啲步驟就去到想啦。但係我哋而家個個都係想講，個個都係咁嘅喎。我哋絕大部分嘅基督徒都係最有興趣呢樣嘢，一睇到呢個經文，就去想，就冇經過嗰個過程研讀嗰個過程，所以咧好荒謬㗎，好荒謬。我叫大家咧小心網上嗰啲資源啊，我遇得太多啊！即係你一聽見睇見人哋咁樣講，哇！呢個題目好啊，咁即刻拎出嚟咁咪照印派俾啲弟兄姊妹，好危險，好危險嘅事。有機會我會舉啲實例俾你哋聽，真係好誤導嘅。好啦。我講翻咧，嗱，我嘅 notes 咧，你慢慢翻去睇，即係尤其是我而家第一課個引言啊嗰啲咧，我唔詳細講啊。我點解呢個題目叫做向比利亞人學習咧？唔係學習讀經啊，向比利亞人學習，就係咧，我好有感動。就係頭先我講，因為我哋由聽就到想，我哋 skip 晒嗰啲步驟。比利亞人唔係，你聽《使徒行傳》裏邊講咧，比利亞人賢於帖撒羅尼迦嘅人，點解叻過佢哋咧？因為他們天天查考聖經，他們就係比利亞人啦。因為比利亞人咧，日日都查考聖經。點解要查考聖經啊？要看這道是與不是，啱定唔啱啊？點樣叫啱？聖經，翻去聖經，佢哋講緊係咪神嘅話語咧？抑或講緊係個講者自己嘅話語咧？好重要嘅喎！我哋而家做基督徒聽道係好多嘅。個個禮拜你都聽啦，你點知佢講得啱定唔啱啊？你一定要有呢個精神，即係所以我用呢個做題目咧，就係我好想大家學習比利亞人呢個嘅態度，就係佢聽咗道咧，一定要驗證，睇下佢講嘅啱定唔啱，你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冇人講你又信。好撞板㗎嚇！而家先講一個題目，你哋有時間翻去思想下。忘記背後，努力面前呢兩句，我哋點樣理解呢兩句咧？衰咗，唔好計啦，唔好成日諗住嗰啲衰嘢啦。努力面前就係啦，係唔係咁解嘅咧？我真係聽過傳道人講完一堂又一堂，都係咁樣嘅信息。廣告都係咁賣啦。係咪啊？仲有我聽過一堂道，嗰個傳道人講呢個經文，佢用一首歌喺網上嘅歌，就叫《忘記背後》。你哋上網可以抄到嘅，我錄咗喺處㗎，即係唔係錄音，係錄咗嗰個歌詞。佢用嗰個歌詞嚟到去結束佢呢頭道，即係話嗰首歌就解釋呢段聖經啦。嗱，你哋大家自己翻去諗下，之後再睇我notes啊，即係再説。我就話一定要驗證嘅，要看這道是與不是，你一定要翻去聖經。咁最好你自己讀晒聖經，你又好似阿楊牧谷講啊，玩到本聖經滾瓜爛熟，咁佢一講你一 match，你即刻知。所以你即係等於銀行驗假銀紙真銀紙啫嘛，你知道張真銀紙係咁嘅，唔同真銀紙嘅咪就假咯。你如果淨係去學假銀紙，你哇層出不窮，你幾時學得嚟啊？嚇！你一定要知道真嗰話係咩嘢。所以呢個係我最想講俾大家聽嘅
我想講嘅咧，我唔會照足我嗰啲 notes 講噶，因為我已經寫到太詳細，我照讀俾你哋聽冇意思啊！嗱，我想講一講咧，我引咗幾段經文喺 page 2嗰度咧，係俾大家弟兄姊妹咧知道點解要讀聖經。嗱，我頭先咪講，我希望做3樣嘢，一個係讀經係乜嘢，點解要讀，點樣去讀。咁其實呢個課程咧就係要 cover 呢3樣嘢。點解要讀聖經咧？提摩太後書3章16到17節咧，就我哋最識噶啦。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係咪神淨係教我哋喺呢個世上做好人咁簡單呢？聖經唔係嘅喎，呢個只係其中一部分啫喎。嗱，仲有就講翻呢句，行各樣的善事。我哋點樣理解行各樣的善事？係咪做好多修橋整路啊、憐恤貧窮啊嗰啲叫善事啊？唔係，聖經講嘅善啊，呢個善事嘅其實係咩咧？係合乎神心意嘅事，即係阿爸話你乖嘅事，咁就係善事啦，即係最美好嘅嘢。我哋做基督徒最美好嘅嘢，就係令到神喜悅，做啲嘢討阿爸歡喜嘅，係嘛？我哋成日祈禱話，我哋求神啊，叫我哋行一個生活係討佢喜悅嘅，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講係咁講啦，即係做又唔係咁做。好啦，喺呢處咧，我列咗一啲嗱，譬如話《路加福音》24章44、45。耶穌對他們說：這就是我從前與你們同在之時所告訴你們的話，說摩西的律法、先知的書和詩篇上所記的，凡指着我的話，都必須應驗。於是耶穌開他們的心竅，使他們明白聖經。我哋讀聖經，其實最主要係呢一樣嘢。所以聖經裏邊最主要嘅唔係智慧書。智慧書只係教我哋在世生活點樣活啫，同神嗰個拯救嘅福音咧冇直接關係嘅。但係咧，最有關係嘅係因為聖經係見證耶穌、見證神嘅計劃，所以點解叫做舊約聖經新約聖經咧？嗰個Testament 咧係見證咁解嘅，係 testify。舊約係喺舊約裏邊嘅經文裏邊見證耶穌，新約我哋更加清楚啦，見證耶穌。所以耶穌講呢句説話咧，佢係講緊舊約，話當時嘅聖經就只有舊約嘅啫嘛。嗱，所以佢就講。摩西的律法、先知的書和詩篇，凡指着我的話，都必須應驗。所以我哋知道聖經最大嘅目的係啟示同埋見證耶穌，即係話關乎我哋生命嘅福音。咁所以你要明白，你咪要讀經啦。如果你記得咧，耶穌曾經話過嗰啲法利賽人啊，佢話你哋讀聖經，你哋錯晒。佢哋好勤力讀啊！我都講過話，猶太人要5歲嘅細蚊仔真係認真㗎啦，佢已經背摩西五經嘅，背晒㗎。但係耶穌係點樣同佢哋講咧？你讀經要啱喎。佢話：你哋讀經，以為內中有咩啊？永生，記唔記得呢句啫？但係見證我的就是這經。所以我哋唔好搞錯，猶太人以為讀律法啊嗰啲就可以揾到永生啦。但係其實神嘅計劃、永生嘅計劃唔係喺嗰啲，係喺耶穌，明嗎？所以我哋睇聖經，我哋自己要有個正確嘅認識，唔係淨係教我哋做好人，在世生活點樣啱神有計佢，
係叫我哋明白我哋自己同神嘅關係。我哋係點解人會離開神，人會得罪神？點解我哋自己要認罪悔改？點解我哋要認耶穌係我一生唯一嘅救主？同埋我哋將來嗰個展望係乜嘢？所以保羅話：如果我哋基督徒冇復活嘅，我哋所信嘅就枉然，而且我哋個境況比未信嘅人仲慘仲淒涼。所以我哋讀經你一定要即係搞清楚啦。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說出的一切話。呢個我哋知啦，因為喺曠野試探嗰度3個問題，每一次耶穌都係話經上記着說，哇佢滾瓜爛熟啦，即係對聖經係嘛？有乜嘢嘅時候，佢冇比利亞人就係咁啦。聖經點講咧？耶穌就係曲，你唔讀熟聖經，你根本係唔可能成日都講經上記着說嘅。你睇新約啊，新約裏面有好多嗰班信徒都係講翻舊約，經常記着說。你睇雅各書又係，保羅嘅書信又係，約翰嗰啲都係嘅。即係其中有一句，佢話主對我主說，成咗咩叫主又我主咧？咁點解又主又會對我主說？話即係話你喺我嘅右邊，我將仇敵擠喺你腳下，俾你做腳凳嗰句嘢出自舊約噶嘛？喺新約啫，佢就主對我主說。咁究竟係講乜嘢嘅咧？咁慢慢同大家一齊學習啦嚇。嗱，好似喺以賽亞書咧讀經咧係要有人教嘅，嗰個太監同腓利嘅古仔啦，係嘛？有人教梗係好啦，會幫咗我哋。但係冇人教，咁有冇得讀經？有，因為你倚靠神聖靈，我哋倚靠佢，佢係感動講出嚟係原汁有原嘅。我後面第2課咧，我有講呢個，我喺曾林芳教授嗰度學翻嚟嘅。呢個就係悟性，即係你用悟性去讀經，你真係求神，唔係淨係曾林芳講噶。套書寫好多書啊，非常靚佢啲英文，但係佢冇讀大學㗎，佢中學就畢業，佢好即係好渣嘅啫，可以講。佢自己知道自己英文渣，咁後來佢出咗嚟傳道，佢做街頭報導啊嗰啲咁，佢知道要寫作，所以咧佢好緊張，佢英文點樣？咁佢冇人教，佢自己點樣？佢話人人都知道英國文學最佳西莎士比亞，佢咪晚晚喺處求神教佢點樣讀通莎士比亞。啊，佢啲英文就係咁樣嚟嘅。咁你信唔信呢？好啦，講翻自己去讀，要靠神，倚靠神悟性呢度啊。嗱，喺哥羅西書有呢一段嘅，佢話咧，願你們在一切屬靈的智慧悟性上，滿心知道神的旨意。讀經就係我哋要知道神嘅旨意啊！神想我哋，阿爸想我哋點樣嘅？叫你哋行事為人，即係在世生活啦，對得起主，凡事蒙他喜悅，在一切善事上結果子，係叫我哋漸漸的認識，即係知道神。細蚊仔點樣知道嗰個阿爸？點樣學佢啊？冇教科書㗎，冇話嗰啲 point system 啊，1、2、3、4叫佢念熟咗就知道阿爸係點嘅，冇，係日日夜夜對住阿爸，佢學㗎嘛，佢體會冇㗎。係咪啊？所以讀經你唔可以一下子話哦，我讀完一次聖經啦，我就已經明白晒神啦，唔會咯。你讀完又讀，讀完又讀，你就漸漸的認識神，慢慢認識㗎。吃奶吃乾糧嗰段大家都會知啊，我唔再講。所以咧，我哋喺呢一紮嘅經文裏邊，我哋明白點解要讀經。就係神講俾我哋聽，有呢啲咁嘅嘢。第7頁嗰度咧，就係我用翻庇利亞人嘅方法，唔好話我田榮芬講俾你聽啊！
聖經裏邊講翻自己嘅呢一紮經文都係我列咗一版呢，係我用串珠，用聖經呢兩個字去串珠得到嗰啲經文啊。然之後喺後邊呢，我係將佢重組分類嚇。聖經嘅功用啦，係認識神嘅大能啦，咁我咪減咗啲啦嚇。聖經嘅功用為耶穌作見證啦，又有啲咩啦？聖經嘅功用係見證神嘅應許啦。我哋做基督徒要知道阿爸應承過我哋啲咩嘢，咁我哋先至會面對生活嘅時候，先嗰個信心啊係好重要嘅。唔係咧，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容易跌倒。但係唔好自己太過內疚喎。我哋人係軟弱跌倒，就算我哋好認識神都會嘅喎。唔好話我哋唔認識神乜滯啦，我哋疏於讀聖經嘅更加容易跌倒啦。好識好親近神都會嘅，面對試探嘅時候，係嘛？如果你大家讀過詩篇啊，73篇同37篇咧，都係牢騷嘅詩篇嚟嘅，詩人發牢騷嘅，好唔強嘅，覺得呢個世界唔公平啊！點解我又咁慘啊？我啲衰人又咁好啊？咁好啊得定嘅。咁詩人有講啊，佢話即係佢埋怨得多，佢話我咧差啲滑倒失腳，即係話差啲失敗跌倒。咁但係佢點解唔會跌倒咧？佢就話係嘛，我回到去神嘅殿咧，哇！我忽然間一切明白晒、通晒，因為親近翻神，知道神講俾我哋啲嘅。點解神講約伯記俾我哋聽啫？點解神將大衛嘅一生赤裸裸嘅擺喺我哋面前？冇噶，聖經之可信咧，你淨係睇大衛一生就得噶啦。大衛係以色列人最推崇嘅皇帝，係咪？最推崇噶啦，所以佢以色列嗰支旗都係大衛之星噶，係咪啊？但係你睇聖經，大衛嗰啲衰嘢係赤裸裸拎晒出嚟講。你有冇見過國民黨嗰啲文獻係鬧孫中山或者鬧蔣介石啊？你有冇見過而家中華人民共和國論到死咗嘅，如毛澤東啊或者其他，都一定只有功冇過嘅。嗱，呢個係一定因為你有立場啊嘛，係嘛？隱惡揚善呢個係我哋中國人嘅講法。我哋好多嘢，我哋都即係喺呢個咁嘅模式裏邊去諗嘢。我知道幾年前啦，喺呢處阿梁家麟博士都發生咗一件嘢，俾人攻擊得好緊要㗎，係阿倪柝聲嘅 follower 嘅信徒咧，係抵制鬧梁家麟博士嘅，因為梁家麟博士出咗一本書，其實唔係批評倪柝聲嘅，係佢只不過將嗰陣時嘅事實，即係嗰陣時有啲報紙有啲傳聞嚇，佢係即係客觀攞晒嗰陣時嘅嘢，即係話佢 involve 到有啲錢銀嘅事啊，或者係男女嘅事啊咁。佢唔係去批評，佢只係拎啲事實，即係嗰啲嘢出嚟，即係作為一個 record。哇！俾嗰班人鬧到佢9月臨頭，又話要抵制建道啊、宣圖書局啊咩嗰啲。嗱，其實我哋中國人就係咁樣咯，我哋好尊敬我哋先輩，所以我哋唔想講佢啲唔好嘢，唔係唔好，但係咁樣係唔夠客觀啦，唔需要咁努力。但係聖經對於大衛係真係講晒出嚟。大衛點解可以 survive 到啊？即係咁多年，我最初我話神啊，你鬼咁偏心，
你話大衛咁衰，我都未有佢咁衰嚇。你又話大衛係最合你心意嘅人，哇！咁我冇咁衰喎，咁我咪仲合你心意？我都狂妄自大啦。到後來我自己讀多咗聖經，我就知道神點解咁錫大衛，係我哋做唔到嘅。你真係冇佢咁愛神，冇佢咁謙卑信服認罪。我哋邊個唔犯罪啊？得佢犯咗罪之後，我哋唔肯認啊嘛。嗰個問題就咁啊，係嘛？我講一樣嘢，你哋就知道大衛嘅偉大係我真係學唔到。大衛個仔唔係所羅門，所羅門前面嗰個記唔記得？病重啊，神懲罰佢啊嘛，因為佢犯奸淫啊嘛，懲罰佢要佢就咁。大衛咧茶飯不思，又唔上朝，又唔食飯，逢手垢面，係嘛？哇！嗰班大臣係咪驚到甩髀啊？唔敢喺佢面前講啊，個仔死啦！講咗俾佢聽，佢跳樓都似係嘛？咁但係大衛好叻噶嘛？大衛一睇知道，問佢係咪？嗰個人話係啊。嚇！你睇大衛點？大衛冇喺處掠地喎，冇喺處埋怨神喎，冇喺處喊喎。佢一路都喊噶啦，係嘛？冇，即刻起身沐浴更衣，扮靚仔。第一件事，佢唔係話我今次食餐飽噶咯，唔係去聖殿敬拜神，唔係我能夠做得到，明唔明啊？係嘛？所以聖經講咁多呢啲古仔俾我哋聽，我哋要明白神嗰個心意，神係想我哋點。下邊咧，我講到聖經嘅功用就教訓我哋啦，教訓佢嘅兒女啦。聖經要講解，所以我哋唔好怕，我哋有唔懂嘅，我哋去問人啦。好啦，呢個咧主要都係講咗我點解要讀聖經啊，喺呢處。第二咧，喺二嗰度咧係我讀經嘅經歷啦，我好想講嘅。我諗你哋多多少少都 go through 過呢一樣嘢。第三頁，淺談聖經讀經嘅方式。我嘅讀經嘅經歷，我其實好迷茫嘅。幾廿年我好想去讀經，但係冇人話得到俾我哋聽。其實讀經係點樣？點樣先算讀經嘅？我以前我讀過好多，出嚟梗係最中意讀嗰啲荒漠金泉啊嗰啲啊，即係嗰啲屬靈嘅書籍，我就以為讀經，唔係喎，冇搞錯啊！嗰個唔係讀聖經喎，嗰個我哋讀係某某人。佢讀完聖經之後，佢有咩學習，佢有咩心得同你分享啫喎。佢唔係講緊直接講緊聖經嘅喎，所以佢嘅分享可能錯嘅喎，明唔明啊？你睇名人傳記，哇！我哋好佩服阿宋尚節先生嗰啲，你學得到咩？你冇得學㗎。好多人成日係以為係。即係我哋讀嗰啲嘢，我哋就學嗰啲嗱，保羅咁樣，你學唔學得保羅啊？你學保羅，你冇咁嘅條件去學保羅啊？唔係，我哋學保羅個精神就得，你唔可以學保羅做嗰啲嘢，明唔明啊？耶穌釘十字架，你係去學佢，你又去釘十字架咩？神唔使你釘添，係咪啊？你唔係做翻佢做嗰啲嘢。你係學佢對神嘅精神，所以千祈唔好哇！我哋讀啲名人傳記，哇！呢個宣教士又點樣啊？為咗嗰啲孤兒啊，點係嘛？好似咩啊，陸小福啊咩嗰啲，你學唔到嘅，你唔使學嘅，但係你學佢點樣愛神咧，就教。所以唔係在乎我哋明唔明嗰條道理，係在乎我哋同神個關係。我講一個我喺嗰邊嘅故事俾你聽。有一間教會，經濟有發生問題啦，咁啊奉獻少啦，咁於是啲長執咧就同牧師講：喂，牧師講翻堂道，教訓下啲弟兄姊妹
奉獻係乜嘢，等佢哋識得捐錢，係咪？咁個牧師咧就考慮下講定唔好講咧。咁嗰陣時其實係阿楊牧師嚟嘅，咁佢就即係後生啊。咁老人家咧就係簡國慶老牧師就係創會嘅，咁已經退咗休啊。咁佢就有一次一見到簡牧師就問簡牧師：簡牧師啊，而家咁嘅情況喎，上個講堂度喎，你話好唔好講咧？簡牧師望住佢笑笑口，唔使講噶啦。佢唔使講，咁點處理？姜係老嘅啦。呢句嘢咧，我好希望大家留心個答案，好簡單。佢話唔使講呢啲咁 specific 嘅道噶啦，你淨係教嗰班會友點樣做個好嘅基督徒就係啦。明唔明啊？你教要嗰個仔孝順你，唔係話叫佢阿爸生日啦，你好送張卡啦，你好請佢出去食飯，唔係做呢啲嘢。你教佢好好地孝順阿爸，聽阿爸話，就係㗎啦。明唔明啊？我哋要掌握讀經嗰個精神。所以咧，我最初讀經死啦！最初梗係讀科目金傳啊，咩每日靈糧啊嗰啲咁嘢，咁拎住本聖經，哇咁鬼厚，66本書，個書名都未人記得掂啊！點會去讀啫？唔會讀啊！我好耐啊，小先知書我都唔知係乜嚟㗎。點樣先去讀聖經66卷書？好迷茫。其實我經歷過好多掙扎，幾廿年嘅掙扎，摸索過好多嘅路。翻去最基本嘅嘢，就係你唔使咁多咁撈架。聖經66卷書，你就乖乖地由頭讀到尾，由創世記起初神創造天地，咁你一路讀到啟示錄，其實就係咁簡單。讀完一次又一次，你唔好話我讀過啦，我明白晒啦，冇人明白晒嘅，你讀一世你都未明白晒。係咪啊？同埋你嗰個明白咧，係跟住你個靈情嘅進步而唔同嘅。你理解嗰啲經文，你唔通你話我同阿爸相處咗1年啦，夠啦，咁以後唔使同佢相處啦，係嘛？唔係啊，你最好係一世都同佢相處。你係一路你都可慢慢漸漸的認識神。你點知阿爸中意乜嘢啫？所以你係要通過同佢生活同佢接觸，你先至正確嘅去體會。所以有好多電視或者咩大家聯歡會嗰啲遊戲，就叫個老公你話你太太中意食乜嘢，喜歡乜嘢顏色啊，即係嗰啲咁嘅遊戲啦嚇。10個就有9個都錯嘅，即係靠估咯。即係而家人同人嘅認識咧，其實係好模糊㗎，特別係而家呢個世代太過講自己咧，好少諗人哋啊，所以更加唔會波頭話，我禮俾你中意咩啫？我中意咩就得啦，係咪啊？所以咧讀聖經其實老實，我叫呢個做基本功，就係由創世記讀到啟示錄，再翻轉頭又讀。所以我信咗主，而家計起上嚟50幾年啦，我都係最近呢20年啊，我先至識得話聖經由頭讀到尾。我以前冇咯，唔知，哇咁鬼煩，讀好似阿李思健講，由創世記一路讀啊，不過去到出埃及記都未出到埃及就死鬼咗咯，喺度講嘢，係嘛？即係你講咧係咁樣，咁所以我喺呢度咧，我好想同大家講啊，點樣去讀啊？點樣去讀？我讀經嘅過程咧，第一就係金句識讀啦。哇！呢句靚啊，忘記背後到你面前，咁咪截咗出嚟，斷章取義嚟讀。咁你分鐘解錯嘅，唔知你讀過呢句未啦？呢句咧係咁講：人咧生於憂患，死於安樂。
嗱，你如果就咁截呢兩句出嚟咧，你就話哇呢個人好啦，係咪啊？啊，雖然間係生於憂患啫，即係喺咁艱難日子裏面經歷死嗰陣時安樂啊嘛，咁咪好咯。完全唔係咁解喎！呢句嘢係點樣？就係出自咧個上文啊，嗱上下文啦嚇，出自個上文咧講咩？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必先勞其筋骨啊，苦其心志啊，呢啲咁嘅。咁你講咗一大輪咧，是以人咧就生於憂患，死於安樂。中國人咧就好似約伯記嘅睇法，即係喺憂患咧係能夠鍛鍊人嘅，係即係上天咧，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中國人對個天咧係真係仰望神嘅，佢雖然間唔知嗰個係耶和華神啦，係嘛？但係佢有個咁嘅觀念，俾我哋經歷苦難咧，其實係造就我哋嘅。所以佢話最後講話生於憂患，死於安樂咧，就話憂患就使人生啊，安樂就使人死咁解㗎。咁所以我哋聽教唔聽到咧，讀聖經咧，我哋就可以亂晒龍啦，係嘛？天馬行空咁，失之何利就謬以千里。但係我哋的確好多呢啲嘅，尤其是喺網上，大家要小心。以後我會曲幾個網上嘅實際嘅 case 問我作出嚟㗎，因為我教會經歷過嘅。有一個就係喺網上讀咗一篇文章，係撒母耳記嘅。咁咧，佢就由嗰句經文咧，就發展到咧喺主日學咧，就出咗一篇嘢，就教導我哋不禱告是罪。因為天馬行空，嗰句而家根本唔係咁解。咁又有好似話一煮一餸一洗嗰度幾樣嘢，咁又有一篇文章咧係講聖靈嘅工作，哇解到咧亂晒龍。不過咧呢個咧一煮一餸一洗咧，我自己都搞錯。第日有機會先同大家講嚇。嗱，金句式嘅咧，我哋就好危險㗎，因為我哋唔理上下文，唔理嗰個經文究竟係講乜嘢，我哋就自己立刻即係由聽讀就針到上啦，冇研啊嘛，我哋冇研究過呢句嘢係點啊嘛，係嘛？咁所以咧，保羅就話我哋喺嗰陣時咧，淨係靠聽啊嗰啲咧。自己冇去研經嘅、查經嘅咧，我哋就係吃奶階段啦。咁人哋餵你乜嘢，你食咩啊？你唔使自己咀嚼㗎，人哋講乜你咪吞晒落肚咯，係嘛？所以保羅就話叫我哋要有食固體食物啦。你慢慢大個仔啦，唔好淨係飲奶啦，係嘛？人哋講乜你就信乜，你要咀嚼過人哋講嘅嘢啊，咀嚼過聖經嘅教訓啊。咁你先至自己消化，唔係叫你唔聽人哋講，你聽人哋講好嘅你吸納，唔好嘅你排除，係嘛？有所謂正面教育、反面教育啊嘛，你兩樣都要知㗎。唔啱嘅我咪唔要咯。你點解知道佢唔啱？因為你量過佢啊嘛。咁所以咧，你自己經過消化、經過研究之後咧，你就會將別人嗰個經驗轉化到係你自己個經驗，否則咧你只係好似隻鸚鵡咁樣咧，人哋講乜你照講翻出嚟，咁唔係你嘅嘢咧，咁分鐘講錯啦。我哋大家都玩過啲遊戲啦，即係排10個人一隊，咁你呢個人講一句嘢，俾隔離嗰個又講俾佢，總之去到嗰度咧，最拉尾嗰個咧完全唔係嗰回事噶啦，係嘛？咁我過咗金句式讀經之後咧，我就去到一個我叫做閱讀式嘅聖經，即係我開始真係讀，拎住本聖經讀啦，死啦點讀啫？於是咧我哋喺坊間嗰度抄咯，係嘛？咩叫做一年讀完聖經，1-2年讀完聖經，我買咗好鬼多呢啲書，咁啊跟住佢讀，有啲咧就係由創世記咧。有一章舊約喺度讀到新約，有啲咧就雙線進行嘅，
舊約一章，新約一章，好唔好咧？啱嘅，其實冇乜所謂㗎。你總之讀聖經就係㗎。但係我喺嗰度走唔到出嚟呢個困局咧，我終須我放棄啊！我自己即係失望。我讀過一路讀下，好似咁讀完又點啫咁？咁就係咧，我就講翻最重要一樣嘢，我哋太過心急啦。我哋做人要一步攬就未學行，我哋先學走。點解先學走咧？佢呢啲書咧，亦都造成我有呢個錯覺嘅喎。嗱，呢啲書咧，如果佢老老實實，淨係列嗰個經文啊，創世記第一章咁，佢列咗出嚟。馬太福音第一章咁，你咪一路讀。咁我使乜讀你啊？我拎本聖經咪咯，我唔使買啦，係咪啊？於是嗰個作者咧，加嘢上去啊，係咪啊？佢加嘢上去，咁佢咧就會加少少佢嘅 comment 啦。你都未曾明白阿爸講乜，佢嗰啲 comment 你係冇辦法 evaluate。聽隻表哥講，係咪啊？冇。但係仲有一樣嘢唔好咧，就係喺後面引申和應用啦。因為佢要 sell 佢呢本書，你點解要買我啫？我冇教你點樣用啊嘛。引申和應用，死啦！即係咪話上咯？即係你由讀聽讀一針去上，你自己冇研究過經文啊嘛。就算佢俾咗個心得，佢都係嗰少少講俾你聽。係唔係真係聖經咁講？你未知嘅喎，咁佢就已經俾一紮嗰啲問題你啦，應用你呢個禮拜又有冇點樣對人啊？你又列舉幾多項乜嗰啲咁嘢？我第一覺得嗰啲問題對我幫助唔大，冇用，係好浮面、好表面嘅嘢，入唔到去我內心深處。亦都唔幫助我了解嗰啲經驗，所以整下我咪放棄咯。咁呢個咧就係我閱讀式嘅讀經啦，遇到嘅困難啦。佢成個 chapter 咁讀咧，其實係唔好要求我哋自己喺嗰一個階段，你明白晒嗰個經文，你唔好要求自己。但係我嗰陣時咧，要求自己就係我要求到去應用添咯。引申和應用，你都未明嗰段嘢，你點引申和應用啊？係咪啊？所以我後面咧有個笑話，唔係笑話係真嘅喎。我喺呢度有一次好多年前啦，大家食飯一班基督徒，有個初信不久嘅基督徒，佢話嗰陣時講療法啊，唔知你哋聽過未啊？台灣佬同日本佬咧講話飲翻自己嘅尿啊，療法好多書啊，好多理論嘅添㗎啦。我都做過嘅，我都去研究過佢係咪嘅。咁唔講我嘅研究啦我卒之放棄。我話俾你聽，唔好睇小細蚊仔。我點解我唔做呢個療法咧？我有一次我同我女講，我女嗰陣時12、13歲嘅，佢話阿爸，喂，你唔好做呢樣嘢喎，咁講點解？佢話神造人啊，係你正常嘅健康嘅你食咗嗰啲嘢入去，飲咗啲嘢入去，有用嗰啲你吸收啊嘛，冇用嗰啲你排出嚟噶嘛。你嗰個神 design 你個 system 係咁噶嘛？咁嗰啲嘢你個身體唔要噶嘛？你飲翻佢，我冇得講啊，係咪啊？即係你諗下神個心意係點？嗱，如果你話我嗰啲嘢排出嚟嗰啲係我身體攞唔到，但係又需要嘅，咁你有咁現象，你快去睇醫生。即係你啲 organ 唔 function 啦，係咪啊？咁嗰次咧，有個弟兄咧，佢又講療法，哇！佢語出驚人，等我掹長隻耳仔去聽。佢話：你哋知唔知啊？療法啊，有經文支持㗎咁講。我話乜我讀過咁耐聖經，我未聽過喎。
佢講咩？箴言嗱，大家翻去諗下先啦。箴言佢話咧係有句咧係講，即係嗰個你要飲你池中嘅水，你井中嘅水。咁我講自己嗰啲料咯。嗱呢個咧就係由讀一下去到上，咁究竟聖經講池水井水係乜咧？佢話唔理咯，明唔明啊？我後邊有㗎，我呢個 example 嗰度教大家點樣去查㗎。好啦，我講咗嗰個，我哋太過心急去讀。咁如果唔跟呢啲一年兩年讀聖經呢啲書嚟做，66卷書，哇！睇起上嚟茫無頭緒，唔知點讀。我咪講啦，最簡單嘅，你老老實實啦，懂嗎？嗱，我有啲統計嘅數字，大家睇第4頁。聖經咧66卷書，裏邊有1189章，長嘅可以好長。短嘅就係一句嘅啫啦，咁所以咧，就算係1189章，最長嗰章詩篇119篇，我讀過噶啦，慢慢讀咧，唔會超過15分鐘，應該可以讀完噶啦。最短嗰啲我咪一句咯，即係幾秒鐘就讀完噶啦。你如果真係俾自己一日讀一章啫，唔過太啦，一日讀一章係咪啊？咁咧，你會1189日，一年啊365日啊嘛，咁3年到你讀完咯，係咪啊？唔難㗎，何況你唔會一日讀一章咁少啊？你讀起神嘅話語，咁但係你克制自己咯。你有時間嗰時，你咪讀多1兩章唔緊要。嗱，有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唔係計章數啦，我係計時間。我計時間，嗰一日咧係我用幾多時間去讀經？你俾你自己20分鐘啊一日，咁你都有數得計㗎，仲少時間添。你可以唔使3年，你已經讀完晒成本聖經，所以唔係難嘅事喎，非不能也，就係不為也啫喎，係咪啊？即係你能夠睇通呢一樣嘢，你內心係一日讀一章，一日讀兩章。嗱，我咧就唔係好主張用時間去限嘅，因為咧你讀下讀到嗰個時間，你話我夠鐘啦唔讀啦，咁你都未行完嗰章。咁無謂啦，第日你又記住，又要 bookmark 佢，係嘛？咁個索性係一日讀一章，讀2章，一啲都唔困難。喂，你一日讀一章，我當你20分鐘讀一章啦，章章都咁長啦。你一日讀一章，20分鐘，係咪？你煲電話粥啊，睇電視啊，八卦啊，係咪啊？呢個即係你問下自己，你都覺得醜啊！你話一日我都唔俾到20分鐘去讀阿爸嘅話語，啱唔啱啊？所以一定做得到嘅。大家如果勤力咧，一日讀2章咁，哇！你年幾你就讀完啦，開心到死。最緊要嘅咧，喺你初讀嘅時候，你唔好求要明白啊！你諗下，我哋細蚊仔嗰陣時啊，讀三字經啊、千字文啊嗰啲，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習相遠，知鬼佢講乜咩？係咪啊？嚇！你讀埋咧，到你大個啦，你明白晒，唔使人教你噶啦，係咪啊？你醒翻，你加上你嘅人生經驗、你嘅閲歷、你嘅知識，你自然通。我哋細蚊仔開學嗰陣時候讀波波齋，老師講係跟我念陽明星顯父母，光於前，誰於後，知鬼乜嘢咩？個細蚊仔5、6歲，大個你咪知咯，唔使人教噶，明唔明？所以大家俾啲耐性，放心，
一日讀1章2章，包你喺1、2年內、3年內，你讀晒成本聖經，你就有個觀念啊！成本聖經講乜嘢？所以咧，有人咧將66本書咧當係阿爸寫俾我哋嘅家書，真係有一本書，我舊年買過嘅，信過嘅，係話呢個係阿爸嘅家書。唉，阿爸由第一封信寫到最拉尾嗰封信，你又唔係由第一封信睇起，即係中意我又抽呢封信36封咁又睇。你咁樣咧，你係冇辦法明白阿爸講乜㗎，因為前因後果好多嘢㗎嘛。你一定要由頭到尾讀，然之後你先有個觀念。點解會有先知書？點解先知書嗰個時間要咁樣編？點解尼尼微城喺約拿嘅時候又咁樣嘅咧？你去到拿鴻嗰陣時，尼尼微城嘅關，你唔係。總之主日學嗰陣時，主日學其實我係話好 at random 嘅咋，教嗰啲書。今年我教呢卷，出年我教嗰卷，咁冇關係。咁你讀咗拿鴻書先。咁你咪話神好殘忍咯，係咪啊？但係你讀咗約拿書先咧，你就知道神原來咁鬼錫佢。如果你唔讀通聖經咧，你會好多疑問。你喺護教裏邊咧，你亦都搞唔掂，因為有啲人咧未信唔信耶穌嘅，佢讀聖經仲通過我哋，就以子之矛就公子之盾，問到我哋啦口啞啞。大家都聽過阿劉天賜先生，劉天賜先生啊，阿賜官啊，佢唔信耶穌嘅，但係佢讀基督教啊，哇！佢讀聖經熟到不得了，佢攞命啦！佢寫咗一本叫《舊約啟示錄》啊，佢唔鬧基督教，佢話基督教好嘢嚟㗎。不過佢話我作為一個非基督徒，我讀過聖經，我有好多疑問，其中一個咧。好攞命嘅，佢就話亞伯拉罕，你哋話亞伯拉罕係信心之父，係咪？佢話我覺得根據你哋聖經，亞伯拉罕唔係傻啊癲㗎，咁冇理由。嗱，咁你可以話我唔同你見解，因為你冇讀通聖經。佢拎翻聖經嚟同你講，佢話。點解亞伯拉罕信嗰個係神？佢唔諗下嗰個係魔鬼，叫佢獻以撒啊嘛，燔祭喎，燒死個仔嘅喎，所以佢咪擔埋柴啊，同個仔上山啊嘛。個仔成日問佢話：個預備個燔祭喺邊度㗎嘛？亞伯拉罕啊，含糊其辭啦，係嘛？佢自己都唔知。亞伯拉罕同神咁熟，咁明白神。耶和華神係唔要人做燔祭噶嘛，所以係你要燒嗰啲啦，羊啊、牛啊、鴿啊嗰啲噶嘛，唔準噶。咁點解呢個神要亞伯拉罕獻個仔做燔祭？呢樣嘢攞命啊！好邏輯，係咪啊？佢拎翻嚟自己嘅信仰、神嘅屬性，你點解啊？嗱，你唔讀通晒成本聖經，你冇得解。嗱，又好似呢個唔止佢講啦，好多書我初信主嘅時候，我睇到一本書，我掉咗佢，我唔敢買啊，唔敢睇。佢話：你信嗰個神耶和華，唔知幾殘忍㗎嚇！佢話乜啊都得，佢要你做就得，佢自己又唔守規矩，不可殺人啊嘛，要十戒。哇！你睇啲耶和華神喺入迦南嗰陣時。殺幾多人啦？呢度有10萬，嗰度有幾多萬？死啊！你唔能夠否認喎。只准官府放火，不准民間點燈，係咪啊？所以呢啲係唔係咧？咁你要讀通本聖經，你就知啦。有得答㗎，不過我哋唔讀通咧，冇得答。呢啲咧，我喺後面嘅例子咧，我會試圖同大家分享。咁然之後咧，去到我就話咧，
基本功咧，就係老老實實一張一張咁樣讀。我勸勉大家，一路以後嘅日子都要咁樣讀，慢慢你呢啲經驗累積啊，你幫助你自己讀經好大。你起碼你要揾上下文咯，你記得哇我好似記得呢個喺邊卷書或者舊約邊度出現過喎，咁你揾唔到嘛？咁我就俾啲工具你去查翻呢啲上下文啦，查翻呢啲經文啦。呢個係我後邊嗰幾課要講嘅嘢。研經式嘅讀經咧就客觀嘅，即係我睇下神喺呢段經文裏邊其實想教我乜嘢咧？咁我就要睇上下文啊，要睇下人哋點樣去解釋聖經啊嗰啲，叫做客觀嘅，唔係我自己主觀嘅睇法。再下邊咧，我講到有靈修式嘅讀經啦。靈修式讀經就係引申同應用啦。咁呢個咧就唔係話嗰個經文教訓嗰個客觀嘅道理咯，就係我自己主觀嘅感受咯。所以咧嗰個就唔係解經嚟嘅，即係人你要識得聽嗰個人講，即係話我哋成日講話分享，咁你分享就分享神嘅話語，因為分享緊你嘅經驗咧，你要講清楚俾人聽。我哋聽嘅又要識得分別。嗱，點解要講清楚俾人聽？你睇保羅啊，保羅咧論到喺哥林多前書咧，論到獨身啊，嗱佢一路講啊，佢話即係話主咧係咁樣教我嘅，咁我而家係教翻你哋。但係佢話論到獨身咧，嗱佢好清楚噶，佢話主咧冇直接教我點樣噶，不過我即係我體會主嘅心意咧。我嘅意見係咁樣，嗱佢好清楚喎，佢聖經嘅教導佢講，佢自己體會嘅學習，嗱嗰個就係佢靈修啦，可以咁樣講啦。佢講乜嘢？嗱我哋要識得分，即係我哋講解呢嘅人咧，要自己知道自己講緊乜嘢。你講緊你自己嘅嘢，抑或講緊神嘅嘢，你講清楚俾人聽。但係好多時候咧，而家傳道人也好咩啊，但係將兩者咧溝埋啊，你分唔到啊。咁我哋做會眾嘅，我哋聽道要能夠識得聽牧師或者傳道人講呢堂道，係講佢自己嘅嘢啊，抑或講聖經嘅嘢咧？咁你咪好艱難啊！死啦！我冇人教過我，我點樣去分啊？我多謝阿曾林芳老師，佢講咗一個咧好簡單嘅原則，你去用啦。我用過之後，我服到不得了。嗱，大家記住啊，我啲 notes 冇嘅呢度。曾林芳教授咧，佢講你點樣知道嗰個傳道人講緊佢自己嘅信息咧，抑或講緊神嘅話語咧？有好簡單嘅啫。佢話你聽到嘅時候咧，嗰個傳道人一定係引用咗啲經文嘅。係咪啊？無論佢講自己又好，講聖經又好啦，佢一定有引用嘅經文。佢呢堂道嘅經文出處，佢話你只要將嗰啲經文啊攞走咗出嚟，你聽佢嗰堂道。如果佢嗰堂道係完整嘅，即係佢嗰個整個信息係清楚嘅，冇咗嗰啲經文，你都知佢講乜？佢講緊佢自己嘅嘢。如果佢話你攞咗嗰啲經文之後，佢嗰堂道支離破碎嘅，亂晒龍嘅，即係錯漏百出，唔係錯啊，即係漏咗好多嘢，你好難聽得明。佢係講緊神嘅，好簡單。我測過好多次用呢個尺度，所以 pass 俾大家。記住，要識得分別。即係要看這道是與不是，其實就係要聽下佢究竟係講緊自己嘅嘢，係講緊神嘅話。咁所以咧，我就話我哋要識得分辨言同埋想。想咧就係靈修式嘅讀經，靈修式讀經係主觀嘅，每個人都唔同嘅，甚至你每一個階段都唔同嘅，你人生成長嘅階段都唔同嘅。
係主觀係感性嘅，所以呢個唔係聖經嘅教導嚟嘅，係我哋自己做嘅分享啫。如果研經式嘅讀經呢，就係真真正正你客觀咁樣去攞到資料，睇到係咩？咁所以咧喺呢方面咧，大家如果有用海天書樓嘅啟導本啊，都好多工具書嘅嚇。啟導本啊，同埋中國神學院嗰本串珠注釋聖經，有好多呢啲咁嘅 information 嘅客觀嘅 information， 即係人哋做咗啲乜嘢。咁你睇咗，你咪自己去即係檢討啦。咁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識得分辨呢啲啦。如果你知道嗰個人講嘅係佢自己嘅嘢，你咪要將佢講嘅嘢 match 翻聖經講嘅嘢，你覺得有用嘅，你就將佢嘅經驗轉化咗做自己嘅經驗，因為你印證咗啦嘛，你吸收咗佢。如果唔好嘅嘢，反面教育一樣有用噶，你知道乜嘢係錯，所以你就會避免係嗰個錯誤啦。讀經應用嘅時候咁嗱，我喺呢處咧，我咪引用咗開到水深之處嗰度嗰個經文我唔講啦，大家都知道呢個經文喺馬太福音。宣信博士咧就寫咗一首開到水深之處，就371㗎。嗱，呢一首歌咧係佢靈修嘅讀經嚟㗎，佢唔係解嗰個經文㗎。嗱，你哋大家睇呢個上主自至愛猶如極大海洋，遼闊遠深無可限量，巴蘭索解脫，趕快離開岸邊，駛入上主豐富恩海洋，開到水深之處，趕快離開岸邊，開到伸慈愛大海洋，主人豐滿無量。佢呢個係佢自己讀完經，你唔好話宣信博士解錯經一定唔會啊！但係佢讀完經之後，佢將嗰個大海洋去水深嘅地方，嗰度係代表好神好多嘅恩典，所以我哋做基督徒唔好怕我哋唔好淨係留喺岸邊我哋要出嚟即係呢個係靈修分享嚟。冇錯啦，係嗰個引申和應用嚟噶嘛。但係你唔係講嗰個經文講乜啊嘛。嗱，我下邊嗰度咧，我有蘇福嘅粵曲咧，我自己填嘅。咁我咧主要係講個經文啦大魚大半燒，失意又激氣，望都冇收穫，的確係不講理，認真泄氣，收拾漁具姑且放棄，稍後再落處理。夫子企岸旁，得見了這一切，叫我哋回轉到水深之處。老師所講確實係冇乜道理，以我等嘅經驗，水深並冇奧秘。即管齊下網睇下有乜傳記，網尋中如獲滿，怎會相信？簡直玩把戲。靠那信心聽主話語，勿要多自恃，一世向主福氣。我前頭呢係講嗰個經文講嘅嘢嘅，最後嗰句呢只係我嘅引申啦。即係所以我又希望大家呢知道點樣讀聖經嗰個經文，同埋識得分辨呢個係自己靈修分享，抑或係別人嘅靈修分享，就唔係解聖經。好有幫助嘅喎。嗱，其實嗰啲荒漠金泉嗰啲，其實就係嗰個人靈修嘅分享嚟㗎嘛，係咪啊？咁所以你聽咗佢對自己有激勵有幫助。我唔係否定靈修嘅讀經，而係你一定唔可以未學行先學走，你一定要做咗研經式嘅讀經先至好去做靈修。否則咧，天馬行空咧，我哋唔知錯咗已經啦。好嘛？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
咁啊，走住你一班咋？我哋結束祈禱啊嚇！啊神啊，感謝讚美你，你俾我哋眾弟兄姊妹都有心嚟到係學習你嘅話語，神我哋都願意係放低我哋自己，謙卑倒空我哋自己，求主你親自嘅喺我哋心中教導我哋，叫我哋有悟性，明白主你嘅話語，識得分辨真同假，識得係根據聖經嚟到去查考。神啊，求你幫助我哋，我哋都係軟弱嘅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讀經都冇呢個恒心，有冇呢個耐心。求你係幫助我哋，叫我哋真係珍惜你嘅話語，真係因為愛你嘅緣故，去好好地嘅讀經，去認識你，認識自己，以至我哋喺我哋生活裏邊，我哋知道點樣活出一個討你喜悅嘅生命，亦都叫我哋喺呢個在世生命結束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去邊，我哋對生命嗰個指望係乜嘢？因為你話俾我哋聽，我哋係會有復活，係有永生。實在多謝你，我哋將以下幾課嘅時間都係恭敬嘅交上，求主你親切嘅保守看顧。我哋仰望禱告，奉賴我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